啱啱過咗農曆新年冇幾耐啊嚇，不過我哋中國人咧喜歡喺農曆新年裏邊咧喺個門咧就貼上一啲嘅揮春啊，通常咩出入平安啊、馬到功成啊、萬事勝意啊咁等。點解咧？因為咧喺我哋嘅文化裏邊啊，門咧係有好深嘅象徵嘅意思，門係代表進入同埋離開。亦都代表咗保護同埋安全，門亦都係代表咗揀選同埋方向嘅。嗱，喺我哋人類嘅歷史之中啊，門一直都係好重要嘅。以前古代嘅城門咧，係佢嘅城咧有隻城門喺度嘅，係由士兵嚟到把守嘅。城門決定邊個可以入嚟，邊個唔可以入嚟嘅。所以門唔單止係一個建築嘅結構，而係關乎生命、命運同埋歸屬。而喺我哋今日嘅福音裏邊，耶穌用咗一個非常深刻嘅比喻嚟到形容自己話：我就係羊嘅門。我哋比較熟悉嘅就係所謂善牧呢個形象。但係其實嚟講啊，門呢個比喻同樣係好重要嘅。而且非常貼切我哋嘅人生。咁喺今日裏邊咧，我試下從三個角度嚟到默想呢句說話。第一，門就係喺我哋人生嘅意義；第二，門喺聖經中嘅意義；第三咧，耶穌係門，咁對我哋嘅生命同埋聖召，我哋有咩啟示嘅？首先，頭先我話門就係象徵人生嘅選擇同埋方向，而門最基本嘅作用咧，就係俾人入嚟或者離開。每一扇門其實都代表一個嘅選擇。入呢隻門咧，人生可能完全不同嘅。但如果走錯一隻門咧，咁就會影響我哋一生啦。其實我哋每一日都喺進入呢隻門嘅。我哋選擇乜嘢門咧？就係我哋選擇咩嘅人生嘅價值。我哋選擇相信邊個？我哋選擇追求乜嘢嘅生活方式？門亦都象徵接納同埋拒絕。當我哋打開門嘅時候，就表示我哋歡迎；但係當我哋關門嘅時候咧，特別係就等於拒絕。而家好多譬如話嗰啲摩門教啊，敲門嘅時候咧，你可能打開門咧，佢入嚟嘅，但係通常你會閂門，就即係有即係拒絕咁嘅意思。所以門咧，其實係問我哋一個好深嘅問題啊！我俾乜嘢入嚟我嘅生命？我俾邊個入嚟帶領我嘅人生？嗱，喺聖經裏邊啊，門咧亦都有更加深刻嘅意思啊！喺舊約嘅裏邊咧，門咧就係整個城市最重要嘅地方。城門亦頭先我話係代表安全同埋保護。城門咧亦都係審判同埋決策嘅地方，亦都係商業、政治、法律都喺城門口嚟到進行嘅。所以邊個掌握城門咧，邊個就掌握呢個整個城市。喺聖詠裏邊亦都話啦，這是上主的門，義人由此進入。門因此咧就成為救恩同埋祝福嘅象徵。好啦，咁到咗新約，呢個象徵咧更加達到高峰。耶穌講話咩啊？耶穌冇話我就好似隻門，直情話我就是門啊！意思就話往生命嘅門，係通往天父嘅門，係通往救恩嘅門。呢個唔係一個理論，亦都唔係一個制度，亦都唔係一個哲學，而是一個關乎一個人。呢個人就係主耶穌基督。只有藉着佢啊，我哋先至能夠真真正正認識到天主，真真正正找到生命嘅方向。今日咧有一篇嘅經文咧，大家都耳熟能詳噶，我哋會讀3次嘅。第一次啱啱頭先大家聽到 choir 唱嘅即係上主是我的牧者啦。好啦，一陣間咧就喺領主榮係咪即係大家聽下啦，係咪？領主榮都係又係唱呢一首歌嘅嚇。咁咧其實嚟講，今日咧又係讀呢個
踏唱詠咧係選自23篇，係哇可以講都係聖詠裏邊咧最流行嘅歌曲啊，就係23篇嘅，就係上主是我的牧者。嗱喺教會嘅啲教父嗰啲通常認為咧喺裏邊嘅經文有幾樣大家留意。第一，佢話青綠嘅草場，青綠嘅草場咧就代表我哋教會嘅氛圍同埋教會嘅教導，亦都係指聖經同埋聖傳嘅。第二，講到喺幽靜嘅水旁，係咪洗禮嘅象？似唔似洗禮嘅象徵啊？第三，喺我頭上敷油，係咪代表天主聖神喺我哋領受堅振正嘅時候咧，主教喺度額上敷嘅油？至於洗到個杯爵滿溢咧，更加明顯啦，就表示喺每一台彌撒嘅感恩聖祭嘅聖體聖血供給俾我哋信徒嘅生命之糧。咁跟住咧就第一篇嘅經文就話，由伯多祿咧帶入基督羊群嘅人咧有3000人咧，亦都係正正經驗呢一段嘅經文，就係從洗禮接受聖神，進而咧參與彌撒感恩聖祭。可以講得啊，耶穌呢一位嘅善牧對佢嘅羊群咧係照顧周詳，無微不至。就好似耶穌所講嘅，佢話賊咧無非係嚟到偷嘢，係殺害，係毀滅，但我嚟咧係為叫佢哋獲得生命，而且獲得更加豐富嘅生命。天主嘅聖言咧係永遠常存嘅。所以頭先我哋所3樣嘅嘢咧，如果大家一聽到領洗、堅振同埋聖體係乜乜聖事，記唔記得啊？係啦，入門聖事啊，所以咧好好啊，23篇就係入門聖事嚟嘅。好啦，天主嘅聖言咧係永遠常存嘅，就好似呢一塊板寫嘅。如果識希伯來文可以讀出嚟，我就唔識啊。不過我知道咧，佢係採自依撒意亞先知書第40章第7、8，佢話上主嘅風吹嚟，草必枯萎，花必凋謝，但係我哋天主嘅話咧就永遠常存啊，呢度寫嘅。話說有一個年輕人啊，喺外表睇嚟咧，佢嘅人生睇嚟好 perfect 嘅，佢好叻，好聰明，佢好努力，考進名校，畢業之後咧入咗一家好好嘅公司裏邊工作，幾年之內升職加薪，收入穩定，而佢嘅生活品質係非常之好嘅。嗰啲朋友見到佢咧，覺得佢係前途無可限量啊！但係有一點冇人知道，原來佢心裏邊咧有一種越嚟越深嘅空虛啊！話說有一日嘅晚上，佢放工翻屋企嘅時候咧，入咗間好大嘅屋啦。當然，佢一個人坐喺客廳裏邊，忽然間佢個思潮咧有一個問題，就話：如果我聽日消失，即係死咧，咁我呢一切對我嚟講有咩意思啊？咁喺嗰刻咧，佢第一次真真正正感覺到害怕，因為佢發覺到自己雖然睇落去表面好成功啊，但係佢唔知道自己點解活著喺呢個世界。咁後來咧有一次喺家庭嘅聚會裏邊，佢嘅媽媽就邀請佢陪佢一齊去教會參加活動啦。他本來咧就唔想去嘅，但係唔好意思啊，阿媽叫到係咪啊？佢好多年咧冇入到聖堂啦，而佢嗰日咧就好似而家坐喺聖堂最後嗰行噶嚇。咁嗰個講道員咧就引用默示錄第3章20節講咗一句説話，耶穌話咩啊？看，我立喺門口敲門，邊個聽到我嘅聲音而打開道門咧，我要進入佢裏邊，同佢坐席，亦都要同佢一起坐席啊！然之後嗰個講道員亦都加咗一句説話，佢話：原來天主咧從來係冇離開過你，係你離開咗佢啫。嗱，就係呢句説話，好似一支箭咁直插入佢嘅心裏邊。佢忽然間諗起咗細個嘅時候，自己曾經特別讀小學、中學嘅時候咧，大家好多時都會係嘅。哇，好熱心祈禱過，亦都曾經相信過天主，覺得自己同天主好近啊。但係當佢長大一路長大嘅時候咧，由於可能佢忙於學業咧，忙於自己爭取事業嘅成就咧，慢慢就將天主放喺生命之外啊。
咁喺就係嗰日咧，呢個年青人咧坐喺裏邊，忽然間淚流滿面啊！唔係因為佢悲傷啊，而係因為突然間佢明白到，原來自己一直都係迷咗路啊，走錯門啊，所謂。就於是咧，從嗰日起咧，佢慢慢就翻去自己信仰嘅生活，佢開始去到祈禱，亦都認真做咗一次嘅告解啊！佢話當佢告解走出去聖堂嗰陣時咧，佢心裏邊有一種好多年來冇感覺到嘅經驗，就好似一個迷失路好耐嘅羊，佢終於翻去屋企噶啦。幾年之後，佢對朋友話：以前我拼命咁樣向前跑，以為前面係有我嘅一切，但係我唔知道自己原來跑錯咗方向。而家我終於揾到人生嘅啱合適我嘅門啦！好多時候啊，弟兄姊妹，我哋嘅人生亦都係一模一樣啊！我哋唔係話故意離開天主嘅，但係因為太忙，太多嘢吸引我哋，忙到我哋冇時間自己問自己：我而家走向邊條路？最深嘅迷失其實唔係我哋犯罪而迷失啊，而係唔知道我自己點解要繼續活着呢個世界。而最深嘅救恩，亦都唔係事情突然間變好啊，而係我哋突然間天主聖神可就喺我哋嘅內心工作，使到我哋重新再揾翻天主啊！所以耶穌喺今日嘅福音話：從我進嚟嘅必得救，並且出入自由，找到草場。意思就係話喺基督裏邊，我哋要揾到生命嘅滋養，揾到方向，揾到真正嘅自己。喺頭先講農曆新年咧，我哋喜歡貼出入平安，但係今日耶穌俾我一個更深嘅祝福，呢個係真正嘅平安。平安唔係只有我哋生活順利啊，而係我哋真係走啱嗰道門啊！耶穌冇只係話俾我哋聽得一條路嘅啫，佢話我就係門啊！教會嘅傳統將呢嘅咧定為國際聖召節啊，亦都祈求更多嘅人啊，或者在座各位啦吓，嚟更加嘅人去回應神職人員或者修道嘅生活，強調耶穌認識並且保護羊群，甘願為人捨命嘅。耶穌以好牧人自居，同嗰啲受僱嘅牧人不同。耶穌認識我哋在座每一個人啊吓，甚至到為我哋每一隻羊咧犧牲佢嘅生命。所以耶穌係善牧，係真嘅牧人，保護信徒免受惡者嘅侵襲。羊聽從佢嘅聲音。教會呼籲信眾要多啲為司鐸、為修女、為教區嘅人員嘅聖召祈禱，並且鼓勵我哋大家喺日常生活之中實踐牧人般嘅服務精神。因為我哋領咗洗之後，我哋有司祭職，亦都係有牧人嘅職責。所以喺呢個主日咧，提醒我哋信徒喺現實生活嘅考驗裏邊啊，我哋要緊隨善牧嘅聲音，我哋要聽耶穌嘅說話，仰賴佢嘅保護同埋照料。但願我哋每一個人喺我哋人生嘅每一個階段，每一日都做一個新嘅選擇。乜嘢呢？就係走向基督，進入基督，並且停留喺基督裏邊。因為只有呢一隻門，冇第二隻門，就真真正正通向真正嘅生命。最後亦都有句說話：草能枯萎啊，花能凋謝，但我哋天主嘅話永遠常存。阿們。